破自己界限，成就解鎖。咁今日咧係大家好，我係 Jackie。咁今日咧要講嘅係非玩玩具 ，A.K.A 方大頭啦嘅小方啊，好似叫做，同埋另外一個係啦，總之就係一個係正常嘅女性啦，一個係御姐嘅身體啦。我之前都講過啦，一個係豐滿啲嘅素體啦。咁其實佢已經好正咁，即刻出咗個即係呢個嘅配件包啦。係啦，咁我都訂咗啦。咁啊，等佢配件包再同大家開箱嘅。係啦，咁樣其實兩個素體嘅基本設計一樣嘅，有少少嘢係分別嘅。一個特點啦，呢個咧就係攞住塞住佢個陰部嘅。係啦，因為有時你着咗內褲啦，好似呢度咧，你可以除咗條內褲，咁用呢個嘢塞咗佢嘅。少少嘅一啲精品啦，一條打人嘅 SM 嘅邊啦，皮邊啦，咁佢係鐵線嚟嘅，幾好啊！咁呢個鐵線可以發啦，同埋你可以做佢嘅造型啦。跟住而家都好興噶啦，佢就係有時為咗咧有關節嘅腳始終咧係冇咁美觀嘅。咁呢個喺之前煲胎都係有做呢啲嘢嘅，就係為咗換腳啦。咁換咗啲無關節嘅腳。咁其實最早咧，我記得係應該係 TW Toy 啊，宮本武藏。佢係第一間最早就係砌換一啲手臂，就係換咗一啲無關節嘅。咁個美觀度就會靚好多啦。咁佢咧，但係就會即係多咗兩件咯，因為佢嘅腳係冇可動嘅。冇任何嘅可動嘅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隻腳嚟咯。跌咗添。咁嘅呢個係特典送俾你嘅，介紹嘅特典啦，就係可以將佢個腳攞嘅關節同埋接地取走佢。咁但係就會變咗個腳冇關節限制咗，咁佢配咗兩隻唔同嘅腳俾你。咁又好嘅，咁你會靚好多嘅佢隻腳嘅流線型，因為由住你上面着晒衫遮晒所有關節，咁你腳係唔即係通常女仔可能着裙㗎嘛，咁你始終要露翻隻腳㗎嘛，你要靠呢個方法就有個美感喺度嘅，因為始終有關節冇咁靚。係啦，手型都幾多嘅，你會睇到啦，有兩個配件一樣嘅，有呢個嘅即係啲攤開手啦，一啲指啦，一啲 V 啦，揸手啦。咁你問我有咩係素體都係咁多嘅？我記得應該係 Crazy Toy 都一樣有咁多嘅，都有手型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啦，7對嘅手型，8啦，sorry 計漏咗個拳頭，8對嘅手型嘅，咁係幾多嘅？咁要嘅手型都有嘅，指住啊一啲 V 型嘅手型啦。咁當然啦，往後如果有啲配件包，可能會額外加啲手型俾佢啦，因為有陣時之前 Crazy Toy 嘅 Candy 啦，都多咗一啲撳手機嘅手型嘅。如果你講手型講都係足夠嘅。嗱，第一個手型係一個背心嘅手型嚟嘅。係啦，呢個御姐嘅素體咧，本身就有一個眼鏡送俾你嘅，咁啊小心整爛啦，好精美嘅一個眼鏡啦。好啦，拆出嚟咁樣嘅，咁佢個胸圍咧後邊係冇帶嘅，冚上去嘅啫，好有趣嘅，係蓋上去嘅。咁但係你就會見到兩個窿啦。呢兩個窿咧，咁佢其實就會有一個黑色嘅，我唔知點解個鏈頭要黑色咯，就俾你遮翻嗰兩個窿。咁所以咧，佢有個特點咧，嗰3個窿咧，即係呢度。一對焦先嚇，放大少少先嚇，係啦。咁呢視為4個嘅，係俾你遮翻佢嗰個胸嗰兩個鏈頭嘅，即係乳頭啊，可以俾你放翻落去佢個乳頭度嘅。咁係幾有趣嘅設計啦，同埋你中意嘅可以喺呢個乳頭上面上色啦。咁你冇人係肉色嘅乳頭，正所謂粉紅色乳頭可遇不可求，係啦。或者有啲人中意黑鏈噶嘛，咁你話即係黑色嘅乳頭啊嘛，你可以入翻佢嘅。色隨處便，不如用翻佢嗰個咪得咯，用翻佢本身就係
一個黑鏈嚟嘅，不過好黑，係啊，應該想啡啲。咁你悉隨尊便啊，任隨尊便，悉隨尊便。有一條即係頸帶啦，咁樣嘅。咁佢下身咧可以換成呢個嘅扣嘅，咁你就可以換成一個唔着即係內衣啊。咁佢都幾好嘅，佢唔做真實嘅內衣，直接做兩個件俾你替換。咁你咪可以即係換件，你唔會令到佢個體積增大，或者因為你做咗衫咧多或少有厚度啊。做啲因為勉強唔做唔到嘅，換件係最好噶啦。橫掂你都係內衣嘅啫，即係底褲啦。做另外一次過講晒啦。第一啦，佢可以由普通嘅腳換成高踭鞋啦。咁佢配埋俾你嘅，咁都幾好啊。因為其實女性角色好多都係着高踭鞋，咁咪免得啦。因為如果你有兩個方法嘅，第一啦，用隻腳啦就買一個高踭鞋着落去啦。有唔好之處就係嗰個高踭鞋未必設計到係塞得入去嘅，或者會令到隻鞋好大隻嘅。咁一係咧就換件，就係好似咁樣換嘅。咁但係如果佢唔配俾你嘅，有機會其他嘅膚色唔對啦，同埋未必可以安裝到落去嘅，有呢兩個考慮嘅。咁所以佢配埋俾你就好啦。咁你話唔啱色嘅，好簡單啫，你自己油啦，油佢做紅色、白色啦，或者其實我諗方大頭自己都會出嘅，好簡單嘅啫。呢個零件。咁當然因為唔係個個都唔會着，唔係淨係着黑色噶嘛，應該有人着紅色嘅高踭鞋啦、白色嘅高踭鞋等等啦。咁但係即係如果你想再靚啲嘅，就真係有啲技巧咯，咁樣嘅。關心嘅可動啦，佢個頭髮係有可動嘅。因為呢個角色嘅特別之處咧，佢嘅頭髮係有可動嘅，佢呢個髮尾可以轉動嘅。咁只係加關節普通嘢啦，咁樣嘅。先講可動啦，嗱，因為係兩款唔同嘅設計嚟嘅。呢個咧條頸咧係有一節嘅，佢唔係一個連身嘅一個可動啦。咁另外一款嘅設計咧，佢就係一個連頸嘅設計嚟嘅。拆咗個頭先。咁其實就有好有唔好啦，因為始終有一個咧連頸嘅設計係會靚啲嘅。咁但係即係個可動咧，我覺得就會低過呢個分頸嘅設計啊。分頸嘅設計個頸可以咁轉動嘅，因為分咗頸。咁但係唔好之處就係冇咁美觀嘅，而呢個一體性就會靚好多嘅。但係個可動就會條頸嘅可動就會低啲啦。咁跟住再講啦，佢嗰個雙關節咧就應該係一樣嘅，佢係一個拉出式嘅雙關節嘅。咁因為佢中間個胸啊係一個件嚟嘅，呢個件咧係一個膠件啊，呢度會頂住，所以佢係一個拉出式嘅雙關節。其實我覺得呢件事就好似 SHF 嘅設計嚟嘅。咁佢就可以做到夾手無阻高嘅可動，咁呢啲都係普通嘢啦。跟住一個夾手嘅可動啦，都做得唔錯嘅。即係我覺得以而家嘅技術嚟講，佢一個雙關節夾手已經係算唔錯。咁當然啦，我近期睇有新技術啦，就係呢度做一個軟膠啦，可以令到夾手夾得更加自然添啦。同埋做一個齒輪啦，即係一啲好似超合金咁啦，你拉動佢。佢會啲肌肉就佢，令到佢更加流線型嘅。呢啲我覺得都仲睇到希望啊！但係做到咁細，暫時我覺得方大頭已經到啦，技術奇點咁咯。咁跟住腳啦，係啦，一字馬啦，得嘅，扭落去。當然啦，呢度就有講佢個新設計啦。佢個新設計就其實喺呢度嚟嘅。等等先講啦。跟住一個屈身啦。完全係可以屈埋嘅，成隻蝦咁嘅，好似阿杜嗰隻，佢嘅動作係一樣嘅，咁係好高嘅可動嘅，折埋佢係冇問題嘅。而家1:12，呢個係好人性嘅設計啦，已經係去到咁樣嘅，可以去到。跟住雙關節嘅腳啦，咁樣係冇問題嘅，亦係好靚嘅，好流線型嘅。
跟住鞋啦，有腳踝啦。如果另一個咧就咁腳咧就接地啦，隻鞋嗰隻腳前邊嘅腳踝可以咁樣接嘅。咁呢啲係基礎啦，基本要有啦。咁你睇下而家呢個可動都接到咁樣嘅。咁跟住呢度咧要講佢嗰個新設計咧，因為佢有講過嘅，之前我直播都有講過嘅。佢嘅新設計咧，我唔記得咗呢個叫咩名添啊！呢個設計係即係總一個咧係新嘅一個全新嘅一個屁股嘅一個關節，令到咧個屁股屈膝嘅時候係更加自然、更加好睇嘅。咁呢個方大頭喺做呢個女性素體，佢有個邏輯嘅，佢要做得係更加好睇。我覺得係即係一個進步嘅，因為做得好睇係一件都難嘅一件事咯。咁樣嘅，咁呢個就係新素體嘅設計啦。跟住你睇到佢個囉柚啦，你唔會覺得佢有即係其實點講咧？以前溫差做嘅嘢就會好大嘅撕裂感，或者其他人做嘅素體會有好多撕裂感嘅，更加唔似呢個嘅流線型，而佢就會似呢個嘅流線型嘅，係啦。佢係話個動作更加流暢啦，你會見到個效果就係咁樣嘅。咁跟住亦可以有一個高嘅可動啦，但係佢就即係有啲嘢就順住扭啦。嗱，例如呢啲咁嘅一字馬、擘大腿啊，再屈翻身落嚟啊，喂，完全係可以做到嘅，冇任何問題嘅。扭去呢度都得嘅。同埋扭落去咧，你都唔會覺得個囉柚係撕裂嘅。點講咧？你睇下攞另一個素體就知嘅，佢個大腿嘅設計係咁樣嘅。係啦，我哋屈翻同一邊啦。係啦，你會見到嘅。呢個就係之前我近期再開嘅諗嗰個系列，咁就係由嗰個鯨工房做出嚟嘅。你會見到嘅，大家一個踢腿啦，一個囉柚嘅設計啦，你會見到咧呢個嘅鯨工房咧係突出嚟嘅，個肌肉係好奇怪嘅，始終個扭度，你會覺得咧方大頭係順好多嘅。當然啦，冇佢咁健碩啦。我感覺上唔會突出嚟，呢個就係咩？雖然其實鯨工房都做得唔錯啦，我都唔係覺得佢好核突㗎啦。呢個踢腿係啦，咁但係好明顯，方大頭呢個新嘅囉柚設計咧，好明顯係即係呢個屁股嘅設計，好明顯係靚好多嘅，就係新技術啦。跟住再有個踢腿啦，你會見到方大頭係唔會穿嘅，而鯨工房係有罅嘅。一個踢腿你就知道。鯨工房嘅踢腿其實係冇咁靚嘅，而佢你踢出嚟，你會覺得真係似人類嘅屁股踢出嚟嘅感覺，所以呢個新設計真係勁，哇！呢個我俾滿分，呢個突出嚟嘅設計咁樣嘅。咁跟住更加唔好講啦，屈膝呢啲嘢啦，係啦，就比較接近嘅，大家都呢個測試嚟講。咁跟住手臂嘅設計啦。我都係做埋對比啦，就我覺得差唔多嘅啫。咁跟住伸啦，伸出嚟啦，佢一個大家都類似都伸得勁嘅，只係佢係覺得用 SHF 嘅呢個方法咧，佢就用一個好似海洋堂嘅波災去做呢個動作。咁各自都有各自嘅好處咧，我覺得係差唔多嘅啫。手臂上嘅設計咁樣嘅。咁我哋攞埋另一個牌子咧 ，Crazy Toy 咧 ，Crazy Toy 嘅 body 我都會踢佢嘅，都會即係讚佢嘅。大家個踢腿就係咁樣嘅，係啦，你會見到嘅。大家踢腿，佢係好明顯有一個好重嘅撕裂感嘅，因為罅有漏罅。雖然佢嗰個底褲係軟膠，但係你會見到佢關節。咁其實方大頭點解要做呢個新設計，就係避免見到佢個罅位啊。你個罅位睇到好少，盡量少，你就會覺得佢似人類咯。咁你做嗰啲女性嗰啲咁嘅動作，就會真係好正咯。講真嘅，好啦，咁呢邊咧，呢個就係普通，呢個就係風門。分別咧，對個高少少先，或者打側少少，你會見到胸部咧，佢係墮啲，佢係挺，應該咁講，佢係再大啲咯，佢再凸啲咯，唔係嘅。
即係佢挺啲嘅，佢係墮啲嘅，因為有呢個位啊。你咁睇就會見到嘅。咁跟住呢個軟膠亦唔同嘅，我覺得呢個軟膠係再細啲嘅。係啦，咁上身嘅設計、可動嘅設計係類似嘅，大家都係一樣嘅，所以我就唔再特別講啦。咁加上啦，佢嘅呢個設計係佢係一個連頸啦，呢個就係分頸嘅，其實可以揀嘅。咁我特登係為咗展示，所以先揀一個係分頸，一個係連頸啫。我覺得呢兩件事分別唔大，係美觀唔美觀嘅啫。係啦，咁跟住仲有個身形啦、個頭啦、個闊度啦，係啦，好明顯呢個豐滿係大啲嘅。跟住腳咧，佢係會再粗啲嘅。呢個係線條嘅問題啦。我哋排喺後邊啦，下邊嘅踢係一樣嘅，係個設計一樣嘅，但係個分別就係佢呢個係豐滿啲、肥啲嘅。呢個大髀肉啊，呢度係瘦啲嘅，好明顯嘅。個身形你係粗出嘅，咁佢好啦。喂，大佬一個女性素體考慮有唔同身形，其實係好嘅，因為真係好缺唔同身形嘅角色咁樣嘅。咁呢個豐滿啦，我哋可以攞翻鯨攻防出嚟比啦，大家嘅豐滿啦，係啦，中意乜嘢？鯨攻防個肌肉感係更加重，我中意鯨攻防嗰個嘅，更加肌肉感更加勁啊，係啦，但係個粗咧就我覺得係接近嘅。係啦，色除嘅，頭先都表演過大家嘅可動啦，係啦，好覺嘅，所以係一定係咁講嘅。係啦，咁講翻啦，呢個嘅腳嘅設計咧，我覺得呢個係正嘅，而佢嘅比例咧就 HFS 就係細隻嘅，佢係大過佢嘅。咁方大頭係嘅，我諗而家做素體係越做越大嘅邏輯係因為技術越多，縮唔到細嘅，暫時咁樣嘅。我覺得真係推介大家買，冇乜特別嘢要講，嗰個呢個。踢嘅真係做得非常好，係啦，跟住配件包啦，食咗佢啦，同學，好期待有其他用佢嘅衫去做嘅，或者其他配件可以配俾佢。素體嘅發展真係越嚟越勁，係啦，即係一個比一個更加驚豔嘅。